大家好，今日係10月3號。佢哋2006年嘅 DSE 得返唔夠187日。而家拍呢條片嘅目的係為咗想警惕自己要讀書啦，同埋順便記錄下一啲有趣嘅嘢。OK，let's go。刷完牙就一發維他物精先啦，之後順便探下我隻新寵物 GD 啊。由於我住得比較近啊，同埋加上9點先至開始補課，所以就慢慢行啦。喂，大家唔好眨眼，點解眨眼就到咗呢個石壁道嘅名校啊？相信各位行緊呢條長命斜嘅時候都有諗過啊，點解學校唔可以裝翻部 lift 呢？ Hello，冇人嘅，唯有自己做嘢先啦。同大家介紹翻呢位我老友卡神，捉住阿卡神隻手呢位就叫符碌啦。有邊個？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。不過玩時玩，大家都好認真咁樣去補習嘅。呢邊人補緊數，呢邊人補緊英文。哇！咁快過咗3個鐘啊，我都要返屋企沖個涼先啦。好啦，各位係咁啦，拜拜。